家好，玩得穿越機就預咗架飛機會有一日炸機，所以大家一定會諗點樣保護機頭，減少損傷。喺市面上邊，大家主要可以買到兩款嘅防撞桿。你見我有兩款防撞桿，其實就因為我瀨咗嘢。想知邊款唔掂，唔想嘥錢嘅你，記住睇到尾，我就會話俾你聽㗎喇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大美督水壩呢邊放我架 Avanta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大美督呢邊又有山又有水，環境真係好靚。唯一今日嘅風勢就大一啲，架穿越機要喺堤壩上面飛，真係有啲難度啊！都嚟到咯，唔理佢啦，照樣飛啦！希望大家都鍾意今日飛行嘅感覺。貼住海面飛行嘅感覺得唔得？希望你鍾意啊！好啦，等我話俾大家聽，我用邊款嘅防撞桿啦。大家之前所睇嘅片，全部都係用呢款防撞桿嘅，大家就要認住佢咯。呢款防撞桿大家都要認住佢，買咗你就會後悔噶啦。點解？望一望啊！呢款防撞桿突得太出啦，1/5個畫面都遮住咗。你話啦，點可以用啊？唔想嘥錢嘅話，就要認住佢，上面嗰隻唔用得。要買嘅話，就買下低嗰隻啦。最後，如果你覺得呢段片係好嘅話，希望你俾個 like 我，share 同 subscribe 埋，多謝。